17號夏子娟。全場好你係應該要換衫嘅。換定衫啊？有冇男仔？呢個名我唔知係男仔定女仔。我幫你睇，究竟男定女？哇！我都唔知男定女喎，呢個真係。文海林。28號雲浩影，嗱，恭喜晒你哋啊！咁就係啦，咁就亦都請其他嘅參賽朋友咧，就可以翻去後台準備先。然後咧就會為我哋唱出佢哋嘅自選歌曲嘅，咁樣我哋首先係請等等啊，係請等等啊！係啦，咁不如蘇怡你幫我去